It's the most beautiful time of the year. Lights fill the streets, spreading so much cheer. I should be playing. 我哋今日同埋爸爸同埋妹妹一齊去邊啊？去學校旅行。我哋好耐都未試過咁早起身，但係完全都影響唔到 Nina 嘅心情。話咁快我哋就上咗旅遊巴啦，因為喺學校唔可以拍攝。俾啲獎號，1、2、3。就咁唱下歌仔，話咁快就到咗蝶豆花公園啦。呢度真係好大啊！之前都冇同 Nina 同 Nora 嚟過。Nina 好認真揾緊第2個人仔喺邊度。1、2、3，望住爹哋，望爹哋。OK。妹妹 ，Nina 喺度揾緊咩啊？我哋終於揾到第2個印仔啦！呢部印製機要好大力先可以印到，所以家長可以幫幫小朋友。妹妹幾開心？好唔好食啊？爸爸同家姐一齊咯。呢啲要唔要啊？妹妹繼續餵啊！掹出嚟佢。你餵佢啊！驚係咪啊？
呢個都驚啊！一齊坐低休息下，之後繼續去第二度玩。我哋經過七彩幸福橋，之後我哋就去另外一邊玩。Nora 見到哥哥姐姐都咁樣行呢，佢都唔使我哋幫手，自己行晒成條橋。Nora， Let's go。係咯，Nina試下瞓啦。帶我去啊！我拖住你行啦，唔驚。拜拜，你 say 拜拜帶你坐。say 拜拜啊，Nina。收到啊！快啲，我哋可以快啲嘅喎。好，到紅色啦，快啲啦咁。大驚，爸爸喺度。